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ouisa。我哋今日坐高鐵去陽江。好靚嘅。到咗深圳北，坐高鐵去陽江，會去海陵島自由行。嚟到陽江站，再叫車去海陵島。嚟咗北樂秘境咧，成個區咧都係屬於景區，入親去咧都要收費嘅。我哋 room tour 一下先。嗱，呢個水吧個壺都好乾淨，有個大衣櫃，好鬼大。平時露台嗰個位咧，佢就喺個房裏邊嘅面積。呢度咧大概係1.35米嘅大床係啦。呢度冇雪櫃，呢度係148蚊一晚。有個書台，佢咧啲窗可以打開嘅。但係佢係側海景咯，唔係正海景。揀咧，我都係中意有露台嘅酒店房。但係有露台咧，可以直接望海啊，聽海浪聲咧，爽好多。但係就間房大好多咯，各取所需啦，睇下你中意邊樣。乾濕分離啦，木浴露，廁所整整潔潔，有啲一次性嘅浴巾同毛巾啦，牙刷梳，有風筒啦，佢都幾整潔嘅呢度。我哋連手機架都帶埋嚟，晚黑睇手機爽歪歪。林樹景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沙灘，睇下，佢呢啲浮力背心，租一件要5蚊。呢度就係沙灘，睇返上去北樂秘境裏邊嘅環境。佢呢啲沙咧，行落去咧係好軟腍腍嘅。蟹仔啊，好得意啊！超多蟹仔。有人想滑浪喺度，哇！
滑沙咁啊！你睇到滑沙，哇，好過癮啊！好過癮啊！個人一路向後褪啊，嗰種感覺。雖然喺原地度，但係嗰種感覺就好似一路向後褪。呢啲浪，超大浪啊！下跑啦！我哋今日嚟呢間巧記度食飯，泥焗雞78蚊。要手撕，佢話要手撕先好食，唔可以斬嘅。哇，好鬼大隻喎！哇！一開咧已經聞到好大陣沙薑味。哇！嚟整隻雞髀先。哇！食隻嘅。哇！好多肉汁啊，係咪攞滴㗎？啲肉汁喺度滴緊，好有咬口啊！正啊！好味啊！佢咧有咬口度啊，照到我牙骹有啲攰啊！佢其實有啲厚肉嘅地方就唔係好夠味啊，同埋好鬼大隻啊！你覺得有幾斤啊？2斤啊！佢啲雞咧，除咗有韌度咧，都有雞味啊！茄子炒豆角35蚊。茄子會油膩嗰啲啦，因為炒茄子咧落得少油唔好食啊。好好餸飯，啱個雞翼，個雞翼仲好味啊！因為咧佢雞翼咧薄身咧，入味入得好好多。但係咧，佢有啲位置就燒得會乾身咗少少，但係雞翼就夠晒味咯。雞翼反而有少少偏鹹，佢啲雞胸肉都好食啊，是好滑啊嘛。佢話雞胸肉都好食，等我試下先。佢又真係唔會好鞋實實嘅，但係我又覺得佢唔係好夠味啊。味道不夠鹹啊！你蘸個汁啊，它唔係有汁嘅。我飲嗰啲汁，勉勉強強飲少少汁，等個雞胸肉夠味啲。哇！知唔知呢啲雞咧？啲骨頭咧，你感覺都係好實淨、好硬淨嘅靚雞啊！出去睇下夜晚黑亮晒燈嘅沙灘。
要找会坐一下吗？哦，不要，我们看一下。啤酒啊，小气好，谢谢。柠檬茶椰。就係呢啲食燒烤嘅場地，夜晚黑就靚好多，心思啊佢啲設計。夜晚黑都有啲人落嚟散步，夜晚黑個海。佢夜晚黑啲夜景都好靚啊！呢個呢，就係1號樓嗰個酒店，佢最頂嘅呢個位呢，就係個天際泳池。跟住呢邊呢一棟呢，係4號樓，呢個就係公寓啦，3號樓都係酒店嚟嘅。跟住1號樓後邊呢一度呢，就係2號樓，我哋就住呢度，好靚啊！如果夏天呢，同一班朋友喺度食下嘢都幾爽，吹下水。使唔使咁 fancy 啊？送你祝福一段。買杯雪糕食下，10蚊杯。好好味啊，蒙牛嘅，充滿咗奶味。個餐廳喺1號樓，個酒店大堂。呢度係酒店嘅餐廳。早餐有蛋啦，鵪鶉蛋、豆、花生、菜、豬紅、番薯，呢個豬肉香腸、椒鹽薯仔、炒雜菇、粟米，呢個火腿、鳳爪、排骨、豬腸碌炒麵、凍飲區同麥片，有汽水、牛奶，同埋啲脆脆圈、粟米片、沙律區、粟米、生菜、紅腰豆同埋紅蘿蔔絲、雜果、青橄欖、埋黑橄欖、沙律汁、青瓜、鷹嘴豆、麵包區、沙翁、葡角包、果醬、煎堆、洋葱圈、頭、餃、奶黃、奶黃包，好，呢個豬肉包同埋糯米雞。
糕點區，白糖糕、步步糕，呢隻叫做杯池。水果區，番石榴、茄仔、西瓜。呢度有粥同埋豆漿，白粥、皮蛋瘦肉粥、豆漿、煎蛋、粉麵區。呢係炸醬，而家番茄炒蛋醬，醬料區，番茄炒蛋同埋肉碎。自製腸蛋米線，超多豆豉嘅辣椒醬，好香豆豉味。米線好滑啊！呢個豬肉腸都幾好食，裏邊有啲軟骨㗎，好喺度咬口啊！哇！嗰條雞蛋煎得好好啊！唔好睇佢。啲蛋黃都已經煎到實晒，但好滑啊！佢呢個皮蛋瘦肉粥都幾綿，同埋啲料都幾足，幾好食。呢度有咖啡，有 espresso， 佢係即磨嘅咖啡豆，啲咖啡都幾香。啲咖啡飲落都唔算好香。唔係太差，但係又唔講得上好好飲。但係咁嘅價錢，我覺得 OK 啊，68蚊多嘢食。佢呢個排骨都幾腍，佢每樣嘢都幾好食，啲菇啦、菜啦，同埋啲麵，啲味道都唔差。對住嘅海外邊嘅風景幾好。其實好天可以坐喺出邊食。呢個就係懸崖泳池啦。好票再上來好嗎？對，我們這裡面刷身份證或者紙票，黃卡刷不了的，他那個規則早就改了，去換一下票吧。1樓大堂酒店對面那小木屋，那裡免費去換票拿黃卡。呢度係山體公園，要買飛入泳池35蚊，棧道68蚊，懸崖泳池就198，天際泳池168。個山體公園係呢度入口，跟住一路行嚟到呢個位呢，就見到個懸崖泳池，但係佢話大概距離20米，要買票先入到去，然後再沿住個棧道行呢，行到嚟沙灘出口，度度都要收費嘅呢度。頭先我哋去嘅就係呢個天際泳池。68蚊啊張飛一個人。哇！原來佢呢度
頭先係行咗99級咋，但係有啲喘氣啊都。跟住就有一細段平路，就再上樓梯級，但係呢啲樓梯級就細級好多，佢啲樓梯細級好多咧，就行得冇咁攰。佢行一段樓梯咧，就有一啲平路，所以都輕輕鬆鬆，唔太辛苦。同埋佢除咗第一段路嗰啲樓梯級係較為高之外，而家暫時見到嘅樓梯級都好細級嘅，所以就唔係好嘥力。哇！呢段啲樓梯級又開始高啲，但係得幾級啫。呢度淨係上車，但係朝頭早咧，一早嚟行下咧，啲空氣其實幾新鮮，咁當做下運動，其實係唔錯嘅選擇。你睇到我啲有啲索氣。用樹枝整嘅，其實就係下邊呢片海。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啊，好多雲，所以景色一般。開始落斜啦！哇！呢度就算夏天嚟咧，都唔會太熱，好多樹蔭，都幾清涼啊！呢度，哇！你感覺到啲空氣咧，好多負離子啊，要大啖咁吸。你睇好多蜻蜓，跟住就快落雨啊！喺呢度好多啲粉紅色嘅打卡點。哇！呢個粉紅色嘅旋轉樓梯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啲景，下低就係好出名嘅懸崖泳池。哇！呢度比頭先嗰個天際泳池咧大好多啊！同埋咧外邊咧仲會有啲船喺度行咧，嗰種喺崖邊度望住嗰個景色。佢成個泳池咧係好長嘅，所以游水咧打直游咧好舒服，真係幾靚嘅。不過有一入去游水要198蚊，佢仲要係咧行一段樓梯先至上到嚟，所以你見到嘅人都唔係好多。佢呢度係成個北落美景最出名嘅打卡位，同埋就算唔游水咧，上到嚟呢度咧睇下風景咧都好靚，因為佢喺大海前邊又有藍色嘅泳池，嗰種配搭咧唔係度度地方有，幾靚，真係靚。睇下景咧好賞心悅目啊！佢咧仲有啲沙灘椅啦，有晒遮咁攤喺度咧，玩一日其實都幾爽。各位遊客，你們好，歡迎光。但係其實好細啊，佢成個泳池，基本上一眼望晒，由呢邊到頭先啲人打卡嗰個位，都係入去嘅閘口。呢邊就係更衣室。而呢度咧就係沖身嘅地方，啲配套都算 OK 啊。哇！而家開始落雨啊！我哋要快啲落山。
有啲水珠喺上邊，好有生機嘅感覺。哇！啊，行下睇下風景，正。哎呀，雨開始停啦，可以慢慢行。佢呢度咧一路沿路行咧，都係啲海景。太陽出嚟啦，有陽光咧，嗰啲景色就好唔一樣。烏雲同雨天都總會過去嘅。哦，大家過到嚟呢邊，佢睇晒咧北落秘境個海灘，成條海岸線，個景緻好唔一樣。好靚嘅，我而家喺度嘆緊呢個海景，太靚啦，要認真欣賞下。啊，實在太漂亮了！你不用扶我了，我這裡拿着自己。有人喺度釣魚，好似好牙煙咁啊！咁近岸邊，好大浪嘅佢呢邊。哇！你睇下啲浪，哇，好大浪啊！好好睇啊啲浪，洶湧澎湃啊！就係呢種感覺。同埋聽啲浪聲咧都好治癒。哇！你睇下嗰個人咁樣爬山法啊！哦，沿住嗰個邊位，沿住咧呢個邊位咁一路咁樣行過去，睇下海浪好似好無聊咁樣，但係呢啲景緻城市真係唔容易有啊！要欣賞一陣。哦，終於行完啦喎！喺呢一間食飯。竹節蝦100蚊，鯛魚包公魚98蚊斤，石斑128蚊斤，青蟹168蚊斤，啲帶子就68蚊斤。嗰啲花蟹都幾大隻，但係128蚊斤。嗰啲瀨尿蝦138蚊斤，嗰啲盲槽都要98蚊斤。金倉魚就要88蚊斤，但係好大條，大條啊！呢度啲倉魚。呢啲細啲嘅瀨尿蝦就68蚊斤。大條啊！呢啲魚，呢啲大條嘅盲槽138蚊斤，啲大石斑又係138蚊斤，啲海鰻138蚊斤，118蚊斤。點咗個團餐墨魚餅個湯啦，有個蝦。有個蠔炒蛋同埋菜，128蚊，加咗個粉絲煲。呢個海味粉絲煲
好似就係得啲粉絲見唔到海味喎，都見唔到海味，全部係粉絲。啲蝦唔係好大隻，但係都大嘅。個菜幾好啊！佢放咗啲陽光豆豉落去，好惹味啊！香啲啊！我試下啲海蜇先。哇！呢種海蜇咁粗未食過。好大海蜇啊！咁誇張嘅。脆中帶腍，但係偏酸啊，麻麻地啊呢個。係老細幾好，俾咗2樽水我哋，因為我哋嗰個團餐係包咗可樂或者雪碧，咁我哋唔想飲甜嘅，佢就話你意思嘅要呢俾2樽水我哋，呢個真係抵賺。其實佢呢個團餐基本上佢係2至3人嘅團餐，其實4個人都夠食，其實唔使加個粉絲都得，好抵啊！我覺得128蚊。酒店裏邊嘅環境，呢度有間 DIY 手作體驗店。是嗎？多少錢啊？20幾至100。這麼小的店還有電搖？電搖有小的有大。哦。那如果拉一個杯子要收多少錢？陶藝的話呢，是128一個人一個作品，就包括你製作啊、上色啊、烤制啊、油漆啊，都是含在裡面。那上面那些畫了？畫的話，畫可以是畫後面畫。也是你們教的？這畫是好漂亮哦！啊，那個我喜歡這個紫色的那個。哈哈。呢度仲有個兒童樂園，有小朋友玩嘅車啦，遊戲機。整單進來的話就要買門票。門票多少錢？門票68塊一個小孩。一個小孩，如果大人陪他的是2張票嗎？哦。就小孩是只收小孩。好的。因為是大人陪。多波奇。問一下，這裡如果是1號樓的酒店跟3號樓的酒店就可以免費進來，是嗎？3號樓、4號樓、8號樓、1號樓。哦，是這樣的。滑梯。小朋友要玩呢啲。色彩繽紛，一眼睇晒。乾淨，工作人員喺度清理緊。呢度有啲遊戲機，有自動買嗰啲幣夾公仔機。呢邊有餐廳。呢度食飯都好方便，落樓就有。
你如果喺對面嘅樓，你可以叫佢去接你，免費接。因為今日好大風，所以佢咧落晒呢啲繩圍住。平時咧係冇呢啲繩嘅。呢度有啲休閒坐喺度唞涼嘅設施啦。呢度有個泳池，呢個泳池就應該收35蚊一次。但係其實如果嚟呢度咧，佢有一啲套票嘅，好似而家唔係旺季咁樣咧，大概700蚊到啦，或者700零蚊。如果一家3口或者4口咧，佢都有一啲套票。就已經包晒去行山睇公園啦，去懸崖泳池、天際泳池呢個泳池，同埋頭先咧去嗰個兒童樂園。咁如果一家大細嚟咧，其實買嗰啲套票係最抵咯。佢如果係住1號樓嘅酒店咧，就包晒嘅，但係如果係住公寓啊嗰啲酒店咧，佢就唔包啦，就要另外收費，所以買套票係最抵。呢邊有得飲嘢啦，呢度有另一個食飯嘅地方，所以如果唔出去酒店外邊咧，其實喺不樂秘境呢一度都已經可以滿足晒你玩啊、食啊，其實佢都有齊。呢個有啲例牌，就係呢個價錢。同埋呢度仲有壽司鋪啦，嚟都有得食豬腳飯同埋食粉。所以食嘢其實都算方便，同埋咧佢出咗去不樂秘境嘅門口咧，嗰度都有4、5間餐廳，都唔細嘅，食海鮮啊，食飯啊。嗱，呢度仲有啲係賣啲生活用品嘅鋪頭。呢一度咧就係別墅，佢除咗啲酒店房啊，佢仲有別墅區嘅。咁裏邊咧成日聽到人喺度唱卡拉 OK， 你睇下幾鬼嘈，唱卡拉 OK。呢度就係別墅區。整飯嗎？哦，不用飯，不用飯。不用飯啦。對，我們吃不下飯，所以才點那麼少菜。中午吃的蠻多的，所以就隨便吃一點。謝謝。好。呢個番茄炒蛋就正常味啦，唔會太甜，又唔會太油膩，都 OK， 啲蛋都滑嘅。呢個蝴蝶骨，個排骨咧其實就係酸甜黑椒排骨，呢啲汁咧係酸酸甜甜，好好味。跟住咧，佢個排骨咧，醃得好入味，同埋咧佢好特別嘅酸甜，但係佢有落黑椒，呢啲黑色嘅就係黑椒去醃嘅。咁咧佢炸到咧係外邊咧少少脆，裏邊咧啲肉咧好腍嘅，跟住咧又掛汁掛得好多下，你睇到睇下掛汁掛幾多，正。佢好濃黑椒味下都，一食就食到陣黑椒味。唔得，呢個排骨要用手先至好味。
佢啲排骨咧味道好好，但係佢有一兩件咧會炸得稍微乾身嗰啲，唔夠 juicy。但係佢大部分都整得 OK。好想食生炒骨，發現呢度一帶咧都冇嘅。呢個酸甜排骨滿足咗我部分想食生炒排骨嘅願望，好味啊！好中意啊！